Hey, 各位网友好啊！欢迎又到我哋《望向编辑部》嘅节目。首先呢度有我哋纽西兰嘅尔德台阳，大家好啊！各位早晨，马来西亚马来根，喂，各位网友早晨。摩加诞生啊！大家好，大家中意我哋嘅节目，一定要点赞同埋分享。未揿订阅嘅，揿下订阅，同埋隔篱嘅钟仔，有新片会通知大家。另外，大家可以去我哋嘅二台正向报、三台沙冷气嗰度点赞、分享同埋订阅啦。好啦，咁今朝早咧就想讲下吓，今个礼拜有好多好事发生。我哋已经讲咗好多啦，香港嘅好事。咁但系海外都有件好事咧，就系班农同埋阿贵吓呢两条友仔啦。咁阿班农就俾人告咯，拉咗咯。咁阿贵咧就即刻割席，但系你割人席，人哋都会割你席啊！就系边个咧？个员工。袁公儀啊，呢個人即係啦，即係我啊，最近都幾出位啊嚇，咁啊講啲嘢都係幾離譜啦。啊，原來佢即係我睇翻佢以前啲歷史啦，佢喺國內嘅生意都做得都唔細，咁又做好多又做好多唔同嘅捐獻啦啊，咁啊，如果你大家如果查袁公儀咧，百度都仲有好多佢以前啲歷史嘅，咁啊都係啲普通商人啦，咁睇落去。但就唔知點解啊，喺最近啊，尤其是今年啊，突然間彈咗出嚟喎，就係好激進嗰種嘅姿態喎。點樣激進就反共咁激進喎？佢要滅共啊！滅共係我使命啊！佢啊，唔係我馬來近啊，係袁公義話佢滅共係佢使命啊。係啊。即係嚇親啦嚇！依個滅共以使命嘅人突然間咁啊，當然啦嚇，原本賺好多錢啊，一個失勢又雲端跌落嚟，咁幾廿歲人點都要勾，即係戒之在貪啦。其實依一次好多人都係原本又話乜乜物物，又話滅共係我嘅天命，仲有一個阿老俏啦，大家都記得啦嚇。林老不是花虫不知道做什么鬼了，他们都不太懂形容，是不是精神有问题还是什么呢？其实拗晒头的有人访问过他的仔袁利昌，他袁利昌一向大家都知道他是较为亲建制的，他老婆就是容海恩，我相信大家都很清楚的。那他的仔就有人訪問他，他都說很尷尬，還說恐怕這一世都再見不到他老爸。怎會見不到？你用 Zoom 就見到咯，講就是咯，上 YouTube 你都見到你老爸了。這些就什麼，不過有一個呱呱吵他老爸現在是現在科技不發達，你講什麼都可以的。即係而家科技嚇，你講乜都得喎。依世都見到你老豆啊，坐船都要六個月先去到美國啊。嗰啲年代你就話，而家我想見你撳個掣就見到啦。不過我都相信兩父子關係可能係受到打擊嘅。即係身為老豆，萬一我個仔啊係個超級黃人，心黃嘅，還是唔知？白人至上主義做埋啲咁嘅柒嘢嘅，咁樣我呢七即係傻傻更更71咁樣咁嘅嘢嘅，啊，咁我都冇辦法嘅，即係真係嘔血噶嘛，係咪？咁我哋講翻啦嚇，點解袁公儀會同阿班農、郭文貴割席咧？大家都以滅共為依個咩嘅喎，係咪？啊，以反共為志業啊，大家志同道合啊，反共為志業略。即係咪掠水咧？掠水就梗係有啲噶啦，冇錢點反共咧？係嘛？有啲啫咩？嚇！咁啊，當然係為錢反目啦。又話而家袁公儀就見你落難就講爆曬出嚟啦，就係話當日我上咗同阿班農、阿貴揾我一齊，於是三個人就決定結盟啦。阿班農佢係有一個叫 War Room 嘅 YouTube channel。系都好抵死，有几千人睇嘅，咁样讲，有啲人睇嘅 War Room 班农嗰个，咁佢上去讲，佢就提，佢就话百分嚟到呢个美国吓，定居嘅中国流亡人士，99%都系犯罪分子，咁样话你自己老友啊，系啊，咁样话你嘅 partner， 系咯。其實咧，我哋可以揾呢個律師啊 ，Julie Andy， 我唔知係邊個 Julie Andy， 因為好多人都叫 Julie， 係一個好出名嘅律師。
做一個訴訟，話佢哋係犯罪分子，趕佢哋出去，搞到佢哋雞毛鴨血，得唔得咧？咁講講完之後，郭文貴落熄咗機之後，郭文貴用18个字粗口鬧佢，咁誇張？係啊 ，if you work 乜都出齊，用佢半撚坑嘅嘅咩英文嘅英文就狂鬧佢，咁啊鬧狂鬧阿袁公儀係嘛？狂鬧袁公儀，甚至就同班農講啦：你啊，以後唔好叫佢嚟啊！啊！陀衰噶，点点点，永不录用，永不录用呢条友咁讲。咁点解咧？佢话佢百思不得其解。我哋唔系战友嚟嘅咩？我哋唔系纳粹的决伟盟嘅咩？系啊，共为系要推翻，系啊，灭共为桃园结义噶啦喎，吓系啦，佢三兄弟嚟噶嘛，本身唔系咩？系咯，几乎啊，我刘备唔系。班农做刘备，你做张飞，我做关羽噶嘛？但系点解一讲完关羽就会并张飞，喂，张飞就会并我嗰个关羽嘅咧？我完全唔明白啊！唔通佢认为我走去揾曹操，噔噔噔噔噔噔噔咁样咧？唔得噶嘛？咁后屘佢百思不得其解，屈不得其坐喺度，终于哇喺打开份报纸，见到班农俾人拉，咦，郭文贵俾人炒啊！突然间恍然大悟啦，系咩一回事啊？就系话其实因为海外流亡嘅中国人士嗰啲贪官污吏啊，一有份系噶啦，大家不可不承认，佢哋总资产有成100亿，阿贵，因为人民币啦，应该吓或者港纸啊，咁佢系根据大几元啊？唔知噶，佢根据大几元讲啦，系咪100亿就大几元话系咪系咯？哦，佢哋嘅。啊 ，OK， 咁啊，於是佢就話：其實阿郭文貴本身都係唔係咁乾淨嘅人，大家都知啊。梗係啦，條友。喂，呢啲崩口人忌崩口碗喎，大哥。係啊，佢同阿班農其實就想搞一檔雜誌嘢，揾呢班失勢派嘅人做雜誌。當然佢唔係叫失勢派啦，佢話流亡海外嘅犯罪分子啦嚇。講嗰個字唔係失勢派，係我哋自己咁講啊。即係諗住係黑吃黑啦，黑揾佢哋。咁呢班人咧就唔識法律嚇，佢哋就可以嚇佢哋話，只要投資落我哋依檔嘢，美國嘅政府就可以護住佢哋。冇錯啊！嗱，有個班農喺度，喂，我係前呢個嘅白宮嘅顧問嚟嘅喎嚇，咁你都唔信我嚇？係啊，曾經嘅大紅人嚟噶。係啊，曾經嘅大紅人啦，我識特朗普噶。衰得好少接觸，我認識特朗普，你睇佢女婿啊，賣樓可以換國籍，你投資我班農一定得嘅，咁講諗住做咁嘅大生意，即係你就算唔賺錢啊，都買套護身符啊，當係咪保你平安？係啊，俾錢保平安嘛、啊，嗱你哋加埋有100亿，我哇仲唔開心到爆咩？每人揞少少都好啦，係咪？係啦。咁啊！但系点知就系袁公仪一个啊，佢呢个戆居佬竟然上嚟话99.9%嚟到嘅都系犯罪分子，哎呀，俾佢笃爆咗！真系呢条友真系好百厌，喂，真系老顽童嚟噶，原来断人断阿贵衣食，又如杀我父母，我贵个老豆老母一次啊！真系俾你斩死咗几多次啊！唔得噶嘛，所以就情急之下就用咗18个字粗口闹我啦。哇，睇下真系咁样讲，但系问题就嚟啦。而家你咁倒埋，但系问题就系你而家你哋呢啲集资啊，你就系一定要即系、就是、你阿贵想集资，就一定系要去呢个证监会嗰啲地方登记噶嘛。唔使噶。唔使噶，但系问题就系你哋而家呢班失势派嘅人嚟都系戆居居，唔识法律，就而家俾佢困啦。咁讲，以为就咁俾钱就系集资，而家你赌钱落大咸水海啦，睇下唔识法律系几咁惨咧。咁讲，顺便倒打一把就话，你呢班戆居佬走过嚟嘅流氓失势派，抵你死啦！点似我袁公仪啊？我识讲英文噶，咁啊！我自己搭飞机坐飞过嚟嘅，我唔系俾人赶出嚟噶嘛，吓、啊，我又冇犯法。
係啊，即係而家佢就講緊個錢門啊，點解會反面？其實都係為錢啫。啊，點解張飛要秉關秉我呢個袁關羽都係咁樣解？咁啊，即係阿袁公儀佢都係倒米嘅喎，呢條友係咪即係呢條友鬼鬼地喎？我覺得係啊。非常之貴，咁佢我睇佢嗰條片咧，另外仲話啦，哇！佢倒咗阿個阿貴個米，咁誒，咁啊，當然會順便倒埋香港某些泛民嘅人米啦，咁順便啦，係咪啊？係啊，咁佢就咁講嘅，就話啊，而家一聽到佢哋話要搞全港民調，啊，要話虛定流入立法會，佢有咩一講啫？啊，我已知道佢中計啦。其实中国的政府是想你们留，当你们一说全港民调，就是说所有黄人男人都可以投的话，男人怎会不投你入呢？入回立法会呢？为什么？因为你们入回立法会就证明了这个现任立法会，临时立法会，临时立法会是他们说，我们是会叫现任立法会的合理性正当性嘛，让他们看落没那么样衰嘛，所以呢，啊，所以呢，你咁样咪随佢意咯。我哋应该有啲风骨，啊，诶，有风骨，呢样嘢同佢个女好似喎。佢个风骨投资苹果股票法系咯，通咁咁而家跌到几多啊？风骨投资股票系咪你买重咗？当年上一波你买重咗啊？啊，我哋讲风骨不求回报嘅，啊，总之买咗先啦。啊，听得年少无知多啊！年少多好，朋友多好，咩呀？你大家讲，出不计有回报，人世间总会有二数，系咪？真系啊，计唔计钱嘅啊做嘢唔求回报嘅，要风骨咁样。即系总之话，我哋而家走咗出去，可以俾全世界、全香港嘅人睇下我哋嘅意志。有咗呢个意志之后，我哋第时就会翻嚟嗰阵就声势更加大啦，亦都可以令佢好样衰啦。咁样讲，即系呢个讲法其实都系断人衣食，犹如杀人父母嘅。讲穿咗，大家觉得系咪咧？系咁啊，梗系啦。你我哋睇份量睇得好重噶嘛，大佬。系啊，喂，大佬佢点啊？嗰度涉及嘅金额咧，你每个嗱每人10万啦，佢咁多个。咁多個議員啦，條數好易計嘅啫，咁啊打乘上去就知啦。咁再加上每個議員底下又有啲人跟住佢揾食嘅，嗰啲助理咧，咁啊每個助理又有啲補助噶嘛，咁牽涉金額真係唔少喎。你一個二個想佢哋嚇冇得撈，咁咪又係賭人米嘅啫，係咪先？即係佢而家做嘅都係專幫人賭米，即係我唔知佢點反共。发咩贡都帮人倒米，其实讲穿就系咁倒米派嘛，佢呢啲。不过佢今次咧，即系呢个倒米派袁公仪咧，督爆咗踢爆咗郭文贵咧，我相信佢都有一身蚁嘅，因为嗰啲人啊，仲信唔信佢咧？乜要照咁样睇啊？阿贵，阿贵系啊，吓，即系信阿贵嘅人啊，俾咗呢个袁公仪督爆咗啊，啲人仲信唔信阿贵咧？嗯，啊。咁啊，其實都即係某個程度上佢立咗功啦，係咪咁踢爆咗呢條老千啦？可能仲有好多人信阿貴噶，因為佢用講廣東話講噶嘛，即係但啲人都好多人都未唔識講粵語啊，喺係啊，即係逃咗出去嘅人啊。但係而家阿貴係俾人查噶啦，咁樣講咧，可能即係成條線抽起。不過我哋講翻啦嚇，阿袁公儀咧，而家當然喺大紀元講嘅，但係根據阿真 B C 嘅觀察咧，原來唔止袁公儀喎，仲有一大扎人。係啊，嗱，首先咧，數下呢個劉瑞兆啦，以前叫 sales， 係啦，程翔夫子啦，呢個原本就温和啲嘅，仲有程翔啦，程翔啊，曾經喺國內坐過5年監啦，因為泄露一啲一啲事情出嚟啊，而佢个线人到而家仲未放出嚟噶，系因为佢督咗个线人出嚟咯。吓咁乜嘢？仲未放噶？而家佢个线人即系俾料佢嗰个人啊，
即係咁賤格嘅人啦，咁啊佢好彩啦嚇，篤咗出嚟，從輕發落，而家放咗出嚟，喺而家都叫做有啲嘢撈啦嚇，而家仲上埋大紀元添，好嘢，仲有好多。仲有好多好多原本以前喺老蕭個台度做嘅做過講嘢嘅人都走出嚟講咯。哦，老蕭都走出大元，係啊，大紀元咯，即係變成一個大紀元，變成一個盡收天下王人嘅台。最奇怪嘅係、啊，即係以前喺網台有咩有地盤嗰啲人，全部都走嚇、啊，都走入去講，係好。哦，都可以喺大紀元講兩句，系啦。哇，咁咪星光熠熠喎！原來而家大紀元又盡，真係估唔到喎，盡收天下王人喎、哦。而家直情係，所以係好奇怪咯，都係嗰句啦嚇。即係而家香港嗰啲王人係咪真係咁乜嘢咧？佢哋以甚至連前叫做前。記者協會的會長都走了去大紀元，最抵死是記者協會會長、哦、他們一向都說大紀元信不過的嘛，大紀元是不停地製造假新聞的嘛，長期十幾年的假新聞假到呢、啊啊、美國都說他是 fake news empire 的，起了朵了已經那些新聞假到你根本即正常的人你都見到你都 不會看的啦、啊、只是一笑置之的啦，即估不到、啊、捱出頭、啊、現在他們咁嗰班人即系亦都系走投无路啫，我相信如果唔系，点会去以前自己睇唔起嘅台嗰度讲嘢，甚至报道啊等等，即系佢哋已经系到咗话敌人嘅敌人就系朋友啦、啊、即使对方系一个讲衰啲，对方一个信唔过嘅坏人都算啦，总之要去啦，咁样会唔会呢？嗱，而家咁樣睇，佢哋係咪再冇辦法咧？即係已經俾人趕絕咗咧？逼埋一個牆角咁啦、啊、叫做即係如果唔逼到佢哋埋牆角，佢哋唔會咁癲噶咯噃。咁都係嘅，都合理嘅。咁但係你咁你逼，即係佢而家咁講啲咁癲，究竟可以啊爭取到幾多支持咧？係咪先？嗱，我自己有親身有都見過嘅，即係有啲我身邊有啲啊網友啊。他们都挺喜欢看大纪元，就是流于喜欢看而已，有什么行动呢？行动看来就我相信都不会有什么行动，行动如果这样的话呢，我会去了一个媒体，以后要指挥他们就方便很多啦。如果是这样的话，大纪元就变成一个新大台，可以是这样说，即基本上他们最后就变成去大纪元讲嘢先至是有份量啦，嚇！有份量，係啊。咩？《蘋果日報》事實上啊，都係耷耷地啦，唔係好掂啦，嚇。咁啊，但係係唯一大紀元叫做即係提供到一個平台出嚟，俾佢哋有啊。長到長有，真係啊。啊，真係長到長有。嗱，譬如我睇啊，黃之鋒又有份講，基本上好多黃人都係會去大紀元講。香港有啲名嘅黃人。都會走咗去大紀元，變成大紀元係一個指標，即係梁家傑啦、劉世良啦，依就係一去到咧，你想知道佢係咪真係黃人咧？你走去大紀，你睇下大紀元有咩人講，大約可以知道。冇錯啊，喺大紀元出現過嘅都係被認證噶、認可嘅，即係黃人認可嘅。係啊。咁已經唔再係老蕭都有份去大紀元喎。其實我最記得佢哋以前個個都喺度笑咯。佢以前係笑大紀元啊，做埋啲假新聞啊，又話其實都係好可悲。係啦，我都記得嘅。啊，嗰陣時老蕭笑過大紀元，咁大紀元就出過一篇，嗰陣時啊，當年啦，成日咩九評共產黨啊，話有成億人退黨啊咁。咁事實上咧，共產黨員而家佔係9000萬啦。咁啊，第二就係你成億人退黨，佢根本其實就係亂咁吹嘅啫，係咪先？咁啊，佢哋啊吹當年大紀元就吹呢一樣嘢咧，就吹得好開心嘅，吹咗幾年都係咁樣嘅。咁嗰陣時啊，老蕭就笑佢啦，不停咁重複同一個大話，真係會變成真理嘅咩？系咯，咁啊，即系其实而家，譬如话我举个例，阿袁公仪有一个大话咧，系而家关于中国嘅，就系、是、话，
原本咧依、這個主席位啊，真命天子就江綿行啊。不過阿習近平係副手嚟嘅啫，咁講。佢點解會覺得係江派咧？咩即係江綿行咧？佢咪又係信咗啲江派、習派咩團派呢啲咁嘅呢啲大紀元做出嚟嘅？佢揾得最多錢係喺江澤民年代。哦，明白。哦，咁係喎，呢個真啊，咁就講得通啦。係呢個真，呢個真。即係依樣嘢先係真相啊！即係吹漲，即係就咁睇見啦，我係覺得好吹漲啊！成件事嗱，講穿咗，咁而家咁嘅情況，阿即係講真一句，阿貴究竟會有咩下場？啊，而家俾人咁篤爆咗啦，會唔會做？貴嗱，我認為啦，阿貴咧，當美國政府係有查緊佢嘅。年頭已經講咗噶啦，係一直有佢係有啲一直都查緊呢個人嘅。咁啊，佢真係好好彩啦！我相信佢都係識少少法律嘅，有人幫佢嘅，所以到依家都仲咁穩啊，仲喺度日日喺度出呢啲視頻啊，亂噏24啦。咁啊，而且亦都佢啲有啲手段，可以啊掹到好似呢個班農呢條友一齊同佢合作搞鑊咁搞笑嘅嘢啦。佢都好。佢都好大膽，事實上佢都係好大膽。係啊，佢真係大膽嘅喎。咁啊，睇佢幾時失勢啦。我哋就放，即係我食住花生啊，睇佢幾時衰啦。係啦，即係我哋會第一件事落鑊嘅話，第一件事公佈啦嚇，幾時會手扣鎖起佢，還是佢要將對手擺喺後邊？其實我有時諗啊，佢會唔會變成一個談判籌碼？嗱，因為較早前咧，真係中國就有啲報道，嗱呢個係嚟自呢個《華爾街日報》嘅報道嚟嘅。咁啊，中國嗰邊咧就揾人啊，揾美國嘅人同佢談判，可唔可以引導呢個郭文貴翻去中國嘅？咁啊，但係談判就告吹，後來之後就告吹，就冇咗件事。咁好啦，咁啊，嗱呢而家變咗咁，即係而家中美關係咁緊張啦。郭文貴啊，又可以攞翻出嚟用噶咯喎，攞做作為一個戰略籌碼喎。嘅人頭一湧。係啊，咁抵用，相信啊，大家都知噶啦，呢個人啊都唔係咩好人啊，咁啊撈到咁多錢，吹水抹嘴嘅人，咁啊唔借佢嚟用啊，仲可以借邊個咧？咁但係佢結。但是他離開的時日越長、啊、即對那句他離開時日越長 他的影響力就越低了。他現在唯一做的就是嘗試哭噏所有的失勢派，然後講到自己很大，找水之餘找影響力、啊、再跟政權討價還價而已、嗯、所以呢有些王人其實一直都在施疑他，究竟他是不是間諜來的，咁樣講，如果佢係間諜嘅，美國佬都唔會放過佢。係啦，呢個係你馬來近講多次。佢做間諜都做得好揚喎，究竟佢係邊一方邊一面嘅間諜先？可能係雙面㗎，都唔奇㗎。因為之前係查佢係懷疑，都有懷疑過佢嘅，美國嗰方面都有懷疑過佢，佢係咪做？在嚟美國做間諜嘅咧，其實呢個間諜呢個角色可以咁鬼洋嘅間諜，真係好少見啦，係咪？即係不即係而家佢就因為當初其實係想揾過佢做間諜嘅，講過嘅話 FBI、CIA 揾過佢嘅，咁但係佢講過佢又會講出嚟嘅咧，咁我相信都係即係有人揾過你做間諜，一個正常人點會走出嚟話佢揾過我做間諜？就算我真的找過，即是有些東西是不講得出來的嘛，是的，是的，那他這樣講，我相信都是一種傳銷伎倆，不是這樣講，哪裡找到那些海外失勢派的人，喂，投資到我那裡，那就看他什麼時候落國了，是的，好啦，那我多謝大家先，好啦，拜拜，好，拜拜，拜拜。